Hello，你好啊！我係開運王葉龍師傅，亦都係非物質文化遺產嘅傳承大師。今集咧繼續有我身邊嘅 Coco。你好，大家好，我叫 Coco。係啊，Coco 你本身係做咩嘅話？我本身係做醫字鋪嘅。開醫字鋪嘅。係啦，係你爸爸傳承落嚟嘅喎。係啊。係啊，即係好有經驗啊，好古老嘅方法嚟嘅喎。而家有好多簡化晒嘅喎，見好多嘢咧完全冇晒嘅。我所以咧有啲醫字鋪想買隻馬都冇喎，買隻船又冇喎，真係冇㗎。買貴人頭又冇嘅喎。乜都冇嘅喎，好多。有啲其實係唔識咯。係咯，你冇馬冇船又冇貴人頭嗰啲，你又話祈福又話想乜嘢，咁你其實好難嘅喎。係啊，買份做軍醫借做原來冇馬嘅。係咯，即係好奇怪喎，呢好神奇喎！呢啲真係，所以呢啲係傳統，我哋一定要識。所以今集就請到阿 Coco，專家啊，醫紙嘅專家幫我哋講下。係啊，我哋上一集係講話，如果外國嘅人係點樣去燒啲衣包俾我哋過咗身嘅先人嘅。係啊，或者親朋戚友過咗身嗰啲啦嚇，總之就咁。但係，咦，我有個諗法喎。其實我哋成日燒嚟燒去嗰啲係冥府通行嗰啲冥通銀行嗰啲嘅錢，咁譬如佢喺英國、美國、澳洲、加拿大咁，用唔用到㗎？究竟係嚇？應該就用到嘅。應該用到啊！但係咧有啲特別啲嘅。咩嚟㗎？美金。生前啲俾人睇下你啊！哦，美金。哦，美金嚟嘅喎。係啊，就全世界周圍都啱用㗎啦。係。而家都有啲客喺外國嘅，就叫你幫佢燒喎，代燒同埋係有啲買過去嗰邊自己燒㗎嘛。代燒又有，佢講明俾我聽係外國嘅，咁我咪淨係塞外幣落去咯。有啲就喺大陸嘅。大陸即係嫁落嚟美金啊？唔係佢燒人民幣。燒人民幣。佢啲係嫁落嚟香港，嫁落嚟香港，但係好掛住屋企外家嘅祖先，咁但係超級遠，要搭飛機先翻到去嘅。咁掛住父母喎，咁點咧？咁咪要燒咯，咁咪燒啲人民幣。咁樣咯，係啊，咁又遠啊嘛。都係要靠你啊。外國咧就係燒美金咯。咁我試過有個客人咧就幫我訂咗1箱美金，咁咪寄船。哦。6個禮拜寄咗英國。哦，6個禮拜。係啊，寄船就會平好多咯。都快啫，個半月啫嘛，6個禮拜。係啊，最緊要唔好趕住用咯。咁寄船過去咁。寄快遞得唔得㗎？得。順豐快遞咁得唔得㗎？寄郵局快遞嗰啲。郵局可能得我 EMS 係啊，係可以㗎，佢都會收嘅，即係記得嘅，總之 EMS 收，即係寄過。係啊，咁好似可以寫話係啲咩嚟嘅咁樣呵？Paper money。paper money 咁樣，咁就寄到㗎。所以大家唔使驚，如果外國嘅 fans 啊，我寄過㗎啦。好多外國 fans，好多外國客㗎，你知唔知啊？好犀利㗎，好多外國人揾我嘅。可能到時你如果睇到我呢啲資料，你做唔切啊，我驚住。不過而家都做唔切嘅啦，本身都到時再望啲。咁有冇啲特別嘅個案啊？呢個咁樣，呢啲咁嘅。有個阿娘啦，咁佢年年都翻香港嘅，咁到最後尾先幾年咧，佢話我應該翻唔到嚟啦，你腳唔係咁好啦，年紀都大啦咁樣，咁佢執咗好多嘢，叫我幫佢寄。咁最特別就係佢喺個鋪頭度揀啲衫，燒俾佢老公嘅。咁佢話佢老公生前就着啲咩衫啦？着啲西裝。西裝。佢就係着呢啲白色間條恤衫，呢啲咁顏色西裝。同埋呢啲皮鞋，冇綁帶嘅，一穿就穿落去，老人家咧一穿落去啲。係啦，佢就講明就話要呢啲，揀咗幾套唔同顏色嘅佢咁慢慢，跟住有1箱美金。係嘛？係啦。咁就夠使啦。哇！成個大亨咁喎，如果咁樣，即係唔使成日着住嗰啲唐裝衫啊嘛。冇㗎啦，唔會着唐裝衫㗎啦，而家。唔係燒唐裝衫嘅。唐裝衫咧係即係燒俾祖先嗰啲先用㗎啦，唔識嗰啲祖先咧3代嗰啲咧先用嘅超級古老㗎而家。即係而家即係如果在生都150歲以內嗰啲，全部都係西裝㗎啦。咁嘅。唔怪得我上次話嗰集個中醫話喺地府見到唔同年代嘅人着住唔同年代嘅衫，古裝現代全部都有嘅，原來係真嘅。我啲阿伯都百幾歲啦，咁都係着西裝，由細到大見佢哋都係着西裝㗎咋。係啊，所以而家
燒俾佢哋都係燒西裝，燒唐裝啊，嗯，佢哋唔中意㗎，都唔啱。哦，原來咁樣嘅。係㗎。哦，我第一次聽原來有美金燒。唔止美金，即係歐羅都有。歐羅都有嘅。有 yen 都有。yen 都有，即係不過唔可以燒 yen 㗎。啊，點解唔可以燒 yen 咧？又老人家同我講嘅。點解啊？有冇咩特別嘅意思啊？因為佢哋老人家咧咁大年紀啦，尤其是先人啦，都百幾歲啦，係經過日本仔時代，哦，所以佢哋咧係排日嘅，係唔要 yen。經過日本仔時代唔要呢啲嘢。嗯。係啊，所以我又學到嘢啦咁樣。原來如此。yen 咧就係新時代嘅，即係譬如後生啲嗰啲咧就啱咯。但係好老嗰啲千祈唔好燒 yen。哦。佢哋老人家對日本就唔係咁好感咯。梗係啦，日本侵華啊嘛。係啊，佢哋直接係經歷過啊。冇錯。係啊。係啦，咁不如咁啦，我哋講翻正題啦。今集我哋就想講下嗰個叫做拜太歲喎。哦，係。拜太歲姨喎，我有個問題啊，嗰個。咁嗱，拜太歲就人人都識㗎啦。不過一陣間如果唔識，我都可以講下嘅。係。咁但係有啲人咧，佢話喂，我行動唔方便喎。咁點去拜太歲啊？又犯太歲咁點算啊？有冇咩辦法㗎？哦，係啊，喺我哋嗰個區啦，老人家好多㗎，好多都行動不便嘅。係。咁又想拜太歲喎，咁點咧？嚇。咁啊，呢樣嘢係我媽教嘅。係。又係祖傳落嚟嘅，有啲係啲技術。係有我媽教嘅，就自己當天拜。自己當天喺屋企拜。係。OK。因為我哋即係圍村啦，都遠啊嘛，冇以前交通咧就冇咁方便嘅。拜乜嘢都係自己屋企圍村嗰度拜嘅啫。係。咁啊，行張台喺出邊嗰度拜。係。或者喺露台拜。有小露台都得嘅。係。咁咧就當天請咯，請個太歲老爺過嚟，咁啊品。咪住，當天係咩意思？你解釋下俾天空。天空。係。即係要見到個天嘅地方。係啦。可能我成間屋得個窗嘅啫，就喺個窗前邊。望到天空。咁就叫當天係咪？可以。OK。咁就請呢個邊個話？請當年嘅太歲星君啦。係。咁啊照品啦。點樣請咧？點樣請佢嚟咧？燒衣係嘛？通常咧，我哋要有張紙嘅，照讀嘅秘密武器。係。OK。我都未背得熟，因為太長啦。通常個份都係照讀就萬無一失。係。係，因為年太歲星君都唔同名。係。咁成張紙照讀完咧，成張紙化埋佢噶啦。哦。有埋太歲符。即係喺買嘅時候咧，就已經有埋嗰張紙俾埋個客㗎啦。俾埋你。係。唔使驚話我唔記得啊！你講多次都唔使照讀。係哦，咁跟住就請咗啦，咁跟住點咧？睇屋企幾多個人拜太歲咯。一個人拜太歲咧就一份，兩個人拜太歲咧就要兩份。係。如此類推咯。係。咁拜完之後咧，咁有埋張太歲符俾埋你嘅。係。咁拜完之後咧，就攞嗰張太歲符，咁就喺嗰支香嗰度過下火。即係轉三個圈過下火。係啦。跟住就揦3個窿。係。喺嗰張太歲符嘅空白位揦3個窿。係。跟住就入落去個利是封自己袋住，係咁啊袋1年。我個符係袋住嘅，係跟真嘅，即係唔好化壞佢啊！大家搞錯化係年尾還嗰陣時就拎翻出嚟化。係。如果仲喺度嘅話但係個太歲符今日好似冇帶嚟喎。係啊，打集有機會先至 show 俾人睇下點嘅樣。我驚啲觀眾直情將佢化埋佢咁啊，冇得袋咯。哦，係啊，咁袋得到咪袋咯，袋唔到咪放喺屋企咯。係。咁年尾還太歲嘅時候就攞翻出嚟。一齊化咗佢。如果年尾我唔知去咗邊咯，就咪洗衫洗爛咗咁啊算啦。哦，咁呢個係最簡單嘅家庭式嘅拜太歲咯。係。因為拜太歲就都好墟冚啦。出去拜就真係又好多人啊，好墟冚下，有啲行動不便啊，或者湊住幾個小朋友喺屋企家庭主婦咧，就真係有難度喎。唔係香港咁簡單啊！你知唔知？直情我外國啲客啊，話連廟都冇㗎，佢住嘅附近。哦，會啊。美國咩州咁樣冇嗰啲鄉村地方嚟㗎，咁如果係外國可以自己拜咯，咁地方咁大有咁大個天空。係咁，佢冇嗰啲衣紙啊嘛。寄過嚟俾你，仲簡單啦，寄過嚟都太歲衣咁細份㗎嘛。係啊，真係聯絡你啊！聯絡你嘅電話幾多號啊？記唔記得啊？
用咗幾日又唔咋？記得啦係啊，要記住佢先得啦。我係65943339。好好記嘅電話65943339啊！呢個有2重貴人才嘅電話號碼嚟嘅，多謝。身邊啲人全部都會幫佢嘅。我第一個幫阿係啊，人生第一個幫我。係啊，其實開心嘅，你做人係快樂之本啊嘛。係啊。好啦，咁不如講下，如果唔係喺屋企拜，去太歲廟度拜又點咧咁？通常我哋咧都係去到當地咧，應該有啲太歲衣買嘅都。係啊。或者你自己喺衣紙鋪買定咯，係嘛？會唔會？唔會俾你嘅。唔俾你燒係嘛？你都係獨市生意咗。係嘅，你唔可以自己帶咗去嘅。偷偷地啊嘛。唔得㗎。玄學點嗰啲咁啊，上到個山嗰度先至燒㗎嘛。燒嗰個人會執住你嘅。嚇！原來咁樣㗎，咁就冇辦法啦，係啦。咁呢個啦，唔好過啦，到時去到嗰度買一份咧，喺個太歲衣嗰度咧就寫嗰個犯太歲嘅人個名啦，係嘛？通常佢會問埋你農曆嘅出生年月日嘅，係啦。咁然後就直觀可能都會問你嘅。咁你係攞住個太歲衣啦，跟住咧就當然去個太歲殿嗰度點香啦。點香首先我哋要拜，即係個太歲殿好得意喎，有一個中間有個特別大嘅神像喎，通常嗰個係咩嚟嘅咧？斗母元君。冇錯，斗母元君啊嗰個。斗母元君係咩嚟㗎？眾太歲之母。哦，眾太歲之母，即係佢最大嘅。係佢最大嘅。係啦，所以我哋第一時間入到太歲殿嗰度就要拜咗斗母元君先。係啦，係啊，你冇得埋去就揾自己嗰個就衝埋去拜喎。冇啊。係啦，拜咗斗母元君，係啦，上咗香，跟住先再係咪揾我哋自己嗰個咧？揾當地嗰個，唔係當年嗰個先。揾當年嗰個先啱嘅，係啦，揾當年嗰一個，咁啊就又上3支香，最後先至揾翻自己嗰個嘅太歲係邊一個。每年唔同嘅，今年我本通勝喺邊咧？我都唔知喺邊，算啦，下次先講啦。總之你喺嗰度有講噶，譬如今年嘅太歲係咩？譬如話係今年2026係丙午馬年，咁佢會寫埋個年份嘅2026或者馬年嘅太歲係邊一個咁樣，咁你就去嗰度再上咗香先，跟住到最後自己嘅太歲，即係你出生嘅年份啦。譬如你屬牛嘅，咁你就揾翻牛嗰個太歲再去上香咯。咁啊祈求稟告咯，係嘛？咁稟告完之後，我哋如果要供品，其實都要上咗供品先喎。都係啊，佢好似仲有個1蚊定2蚊咁入落去攝太歲咁樣。係啊，好多手續。好多手續㗎。其實咧唔識你見到人哋點做，你照做都得㗎啦，基本上。但係重點就係要拜咗斗母元君，同埋當年太歲先，最後就拜翻自己嘅太歲。搞掂晒啲過程咧，就然後就攞你嗰個嘅太歲衣去化咗佢啦，係啦。咁嗱化太歲衣啊，有啲咧就係不過都寫晒名嘅啦，都唔使啦，算啦。係啊，都有啲都係好似你咁樣教大家觀眾用3支香點一點佢。係啊。有冇啊？你有冇啊？我？你有冇教人咁做㗎？有。好秘密嗰啲講埋出嚟唔怕嘛？冇秘密㗎。教下人啦，嗬。係啊。就係要攞支香都係3支香點一點佢。同埋一份3支香咯。嚇。即係一個屋企人就3支香。譬如如果另外多一個屋企人係犯太歲嘅，就另外點多3支香。哦，即係唔好共用，即係唔好3支香成家人共用就唔係咁好。最好就個個都去啦，係嘛？去唔到嘅就係代去咯。係啊。所以就要唔同嘅香咯，咁樣。好。咁啊，大家如果有咩唔清楚嘅，關於拜太歲或者燒衣包呢方面想知多啲嘅，可以聯絡阿 Coco 問下佢喎。我哋呢集講到呢度，下集再見，拜拜。如果大家喜歡我嘅影片嘅話，就記得撳訂閱同埋旁邊嘅小鈴鐺，咁就唔會錯過我其他嘅影片啦。當然，大家亦都可以點讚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啦。